PEV Boss 再一次優化 Hybrid 車喎，呢部係豐田嘅 Crown Sport， 一直上聽啦，咁呢個越嚟越斜嘅，低轉嗰個感覺有冇力啊？好啊，啱啱就翻腳，係啦，冇咁吃力啊，冇咁辛苦啊，啫，反應即刻有，呢度都斜嘅。好啦，呢個位點樣咧？有嘅，即病即合，做唔做咗同步效果啊？即刻踩油啊！即刻個車入嚟，有嘅。咁即係話都唔需要加同埋減嗰種嘅微調。OK， 咁我哋同車主試完車啦，感覺上整體呢個 Pedal Boss 嘅表現如何咧？掂，係反應好。好，有啲咩評價？譬如話有咩改善咗呢一部車咧？輕比有快有反應咯，唔使下下大腳咯。OK， 咁係啦，明白。咁就上斜好唔好力啊？比以前會話仲好力咯。一定啦，好100%。OK， 明白。OK， 咁啊，如果多謝大家想了解多啲嘅 WhatsApp 翻俾我哋63409933，電話就27107943，我哋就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，唔該晒。